果淨係大腸係咁樣噶嘛，咁樣就唔好食噶。我哋要吐腸咧，吐咗腸就好食好多噶，好多功夫噶大腸。我聽講噶，人哋話喺三角碼頭啲潮州冷多啊嘛，冷係潮州話係冷嘅人啦，即係話譬如佢打冷咁樣，即係潮州嘢咯。我唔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媽整嘅。我媽咪又係整大腸好叻噶。阿媽唔舒服，開始踏入晚年咯。佢後尾老人痴呆，又失禁啦。我做仔我都幫佢洗 pat pat，我都幫佢洗。可能我同我媽個感情係好。你移民之前喺呢個鋪頭嘅時候咧，我同我阿媽係差唔多一齊做。佢嗰邊行動方便，落唔到街啦。佢有時啊喺個窗嗰度望下睇下我哥架車翻咗嚟未啦。如果未咧，佢就好緊張噶啦。呢條街啊，真係50幾年啦！喺呢條街，喺呢條街真係一生人喺呢度過咗㗎啦。三兄弟街頭玩到街尾，一成條街都我哋屋企嚟嘅。我哋喺中國落嚟嘅，細路仔我阿媽湊我落嚟嘅。我阿媽以前大肥婆嚟㗎，好惡㗎，好辛苦㗎佢，所以我哋成日要體諒佢咯。佢鬧我哋乜嘢，我哋唔敢出聲㗎咯。我哋細路仔都幾聽話，雖然話百厭嘅都好聽話，好聽個老母話，就唔想咁辛苦咯。即係我哋可以幫到嘅咪幫咯。好啊，等我哋啲滷水可以入到去。咁大隻鵝咧，篤一篤啲地啦，等佢入地咯。滷水汁50年不變，呢個滷水鵝就好香滑。50年到啦，啲滷水升華嘅，可以保持到咁耐㗎。佢因為佢夠鹹身喎，有鵝片啊，有口感滑。我特登喺西貢過嚟嘅，揸車牌度食下啲鵝片啦、蛋雞啦。最出名啲大腸，你出邊食咧有啲壓味嘅，同埋食落冇咁彈口嘅。咁你但係見到佢啲大腸咧，呢啲腸頭同腸尾啊，再捲翻落去，之後再切翻出嚟，你咬落去咧就好爽。呢個蠔餅，個蠔要新鮮，要肥，唔新鮮我哋唔賣咯。以前我哋係軟嗲嗲嘅。依家咧就興鬆脆同埋香口，初初淨係鴨蛋咧得個滑字，就冇香味；雞蛋係得個香味，就唔會滑。諗起兩者並合，跟個改良過。呢個咧就啲蠔 juicy 新鮮，夠大隻。佢啲蠔係比出邊係差唔多大1倍。做乜都係俾個心裏做嘅啫。其實最唔好嘅嘢都可以做到最好嘅嘢，俾個心。你一嚿豆腐好，一粒花生好，用個心裏做到好靚。菜紅菜魚60有底，涼瓜大雞。呢度辛苦啲咯，原來打工咯，但係呢度唔係咯，一個人做唔到嘅，一定要大家分工合作啲嘅。喂，包好友，
喂，18又有，19又有啊！你見唔見到佢哋咧埋單咧好得意㗎？嗰隻呢啲咧係冇價錢牌㗎嘛，佢哋咧個人計咧都會計到啱數㗎。阿娟同我收250。退休啦，冇做啦。佢個啲手勢唔同，唔使教嘅，自己天生嘅。佢哋已經每人負責唔同嘢㗎，冇咗一個都唔得㗎。即係紅色衫嗰個就係我爸爸啦，佢可能多嘢講啦，咁佢就係負責接待啲人客嘅。咁阿叔咧就係負責整菜出嚟啊。咁啊大伯咧炒多嘢佢都做得晒㗎。啲蠔餅係我大伯整㗎。大伯整嘅，我大仔啊，阿林啊。我60幾㗎，大佬啊！大仔辛苦啲嘅，尤其潮州人咧要顧家啊嘛。我都有份湊佢大㗎。當初細路仔嘅時間揾個紙皮箱咁啊，俾佢喺度坐㗎啦。咁我阿媽咁啊抌喺度㗎啦，唔理㗎啦。菜紅燒雞包。喂，呢度擺8位落去。我哋3蚊，嗰個性格都唔同啊。我呢啲叫剛烈啲。一有咩零吧，我就啲人做錯咗呀，我就轟㗎。啊，啲伙計就知嘅。啊，咁佢知我轟完就冇嘢㗎。第二嗰個阿媽田咧，好玩啲，去招呼人客，真係好識同人嘻嘻哈哈啊咁樣咯。第三嗰個就緊張啲㗎啦，佢緊張得嚟咧，佢又係對事啊嘛對人。我話比較靜啲，我唔會點出聲，即係好集中去做嘢，做下樓面功夫咯。喂，10號，7歲開始包㗎啦，開心啊！大家搞好間鋪頭咯，個人都有口碑咯，係咪啊？啊，唔開心咪自己太攰咯。係啊。生日要做，邊人要做？生唔使做。豆仔你生日㗎嘛？係咯。哦，係啊嘛，佢話係啊。我都唔知，我自己生日都唔記得啊。我哋都唔知有做到。多謝。兩位呢度啊，過嚟啊，執咗先入得㗎，唔執唔好入啊。高官問責制㗎。一堆人一定係好難搞，唔係個個人都係咁開心㗎。有啲人可能有啲唔高興啊、憤怒啊，但係佢又要食嘢。係，多謝。有兩個嚟，咁啊叫佢上邊，我話唔想，唔等，我食啊，走咁樣。哎呀，我都冇得罪到你，你做唔到嘅意咧，有條發脾氣。所以我同呢啲客咧，成日都話老友記。最緊要嚟食嘢開心。我成日覺得人經常嚟呢間鋪食嘢咧，佢都自己翻到自己屋企食飯咁樣，你又好成功啊！得㗎啦，最緊要食得瞓得就得㗎啦。細佬哥啲花生嚟，因為我仔落嚟啊，佢喺玩魚拳喺度陪我食飯。佢學到都4、5年㗎啦，我引帶佢㗎啦，玩到個自己個身形又靚，唔係武術高手，即係叫做話都要略識下啦。去咗加拿大10年，好大轉變啦！以前鋪頭係擺喺街度嘅啫，係啊，跟住後尾開始入鋪，跟住就2間，跟住就變咗3間，跟住3間又開埋樓上啦咁樣，有阿嫲長期喺度駐守住。潮州人比較團結，逢親放假呢啲時間我就會落嚟。伯伯過咗去溫哥華，我走咗我舅父喺度，佢走埋就阿輝上啦。我01翻嚟，因為我阿媽入醫院咯，佢做過腦部手術啦。咁我哋跟住翻嚟，因為個腦咧生咗個瘤喺度咧，好似個橙咁大個嘅。跟住翻嚟，佢先肯入。
如果唔係佢唔肯入㗎。我唔開檔生意啊嘛。一做完手術之後出嚟個腦部話唔係咁好咯，靈活性唔係咁大咯，揸隻碗都會跌，佢都要仲會走翻嚟嘅。得唔使做，你坐喺度，咁咪先至乖乖地聽話，坐咗喺度。我阿媽係維係個檔口一個心，係好牽掛住個檔口咧，係放唔開嘅。所以我哋就算買間屋俾佢，都要買個對面，佢可以睇到間鋪頭，咁佢好開心嘅。墨魚攞12隻，豬頭肉攞2個，豬耳12個，豬紅70間。今日會有賣幾多生意咯？咁咪整咁多嘢咯。唔係俾心機，係俾個心。你唔可以話俾自己去疏懶啊！求其啦，咩貨我都頂住先。我哋以前潮州菜咧，紅仔粥都有，我將佢改良過，落料落特色。有木碎，有蠔仔，有方魚，有冬菜，有芹菜，有葱，有芫茜。特點係有潮州風味嘅香味咯。啲人食到好多都翻返轉頭食。呢啲係我創㗎，我啲蠔仔夠肥，夠新鮮，啖湯夠靚，個湯咧用雞湯包片，豬骨。跳咗，唔好。啲電唔夠啊，負荷得太重啊。有冇開熱水餐啊？冇啊，冇開熱水餐。冇啊，冇開啊。唔講電啊呢度。今晚啲熟客就唔喺度。如果有咁嘅環境咧，啲熟客咧就會同我唱生日歌㗎，Happy Birthday 都要咁啲人就安定啦。我抄翻嚟啊！我擒上去整嘢啊！啱啱嗰個燈頭漏電啊，彈嗰個出嚟。一夜晚我哋收工啦，天光啦，啱啱嗰條線黐住咗咧，咁啊睇唔到條線黐。當我睇到條線黐，嗰隻手已經黐咗埋去啦。咁啲電咪彈咗我落嚟咯。呢度連咗總數16針，我黐肺。翻嚟搞掂啲嘢先，搞埋啲伙計翻嚟開檔。好彩四眼妹睇到啊，唔係我流一灘血喺度。阿輝擒緊車走過嚟，即刻叫佢帶咗落嚟。喂，嗱聲車去發個醫院先。頭先同佢醫院洗傷口，啱得啦，叫佢翻去休息下咯。喺隔離坐陣先啦，等我找翻錢俾你先。識唔識今朝叫佢打交？我喺度埋數，擠咗500蚊喎先。嗰條的士佬走嚟攞張紙，一攞完之後先行出去，我500蚊唔見咗。我話你真係膽大，我呢度啲錢你咁攞，我話你即刻攞翻啲錢翻嚟。如果唔係我冇差館，話俾我打咗身。我話我隻手痛，我唔想打佢，係容忍唔到佢啲嘢。喂，大佬你偷都偷遠啲啊！我話。阿老友望到你啊！我話阿南喺度做咩嘢？阿老友叫你翻去啊！以前呢條街啊，硬巷仔都有賭場嘅，白品檔啊、蝦片煙檔啊，再過啲嗰時候冇廳啊，嚇！70年代周圍都有㗎啦，呢度幾檔嘅呢度，乜嘢形式都有。江湖人物出色好多人，黃黑白咩人都有。佢亦唔會影響到我哋，即係譬如咁，我今日要同你打交，佢都唔會喺度約你喺呢度打嘅。佢同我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
佢有事我唔幫佢又唔得，幫咗佢我又踩埋隻腳落，佢驚影響我，係嘛？喂，佢落油麻地打生打死佢嘅事啊嘛。講包公咯，我只係識講包公同皇帝嗌緊交咯。潮州嗰啲啊大鑼大鼓啊，演埋神功戲㗎，過刀山啊，過油鑊啊咁樣㗎，好大陣仗㗎。咁以前咧有人開啲炮竹啊、潮州啊，即係我哋燒魷魚啊，俾啲人喺度飲啤酒啊，一路飲啤酒一路睇戲啊咁樣啊。爸爸幾好啊！爸爸幾精神，整隻大家庭咁咯，差唔多嚟到冚啦，個個都識㗎啦，你幫我幫你咁樣。細路仔已經喺度拍，嗰陣時我爸都有一齊，我哋兩仔爺一齊拍嘅。平安啊！身體健康，潮州人齊心，最主要係大家齊心，希望大家聚埋一齊，大家關照，大家互相照顧咁樣。身體健康。細路仔啦，嗰陣時10零歲咁啦，呢天喺度玩㗎啦，放下紙鷂啊咁樣啊，唞下涼啊咁啊，咁喺度練舞㗎，喺度大家切磋咯，紮馬揾2碗滾水喺度坐馬，坐一支香，咁喺度坐啦坐馬嗰度，嗰支香點晒咧你就落樓啦，紮完馬咧你又唔識落樓梯㗎，我對腳緊咗啊，軟晒啊！70年代，啲人啲生活都唔係咁好，有啲人咧就食完嘢又唔俾錢啊，又聲大夾惡啊，嗰時真係要打㗎，打到有時呢度就揾啲煙啊，揞住個村頭啊，呢度流血啊，又滲啲嘢落去啊，又止血啊咁啊，咁周時都會損手爛腳。以前有乜嘢我就掟你唔得啦。食啊食唔食啊算數，唔講咁多嘢啊！以自己嘅脾氣行先啊，即係要英雄咁嘅先。到諗起大個咗咁真係冇人幫襯你喎，怕晒啲人。同台食飯各自修行，我老豆成日同我講緊呢句啫。佢只係同你講2句説話，即係你慢慢諗啦。諗又話佢咁講啱喎。諗起啲鵝腸咧，諗起我阿媽噶啦。我自細同我阿媽一齊出街市噶嘛，咁咪一齊喺度捅鵝腸咯。捅完鵝腸咧，賣鵝嗰個咧，佢又賣燒鵝噶嘛，咁啊成日請我食鵝髀啊。諗起細嗰陣時真係好開心嘅，我阿媽一齊嗰陣時。我阿媽以前喺個窗嗰度望落嚟嘅，可能佢個心血都係喺呢度，望到我哋同佢嗨嘅，咁啊。人哋話佢死咗之後有冇難過？我覺得我真係冇，我覺得係好遺憾。做到仔，我做到，我已經做到。舊年4月9號，佢死嘅時候好安詳，都走咗一早解決嚟嘅。我成日講啊，門前點水滴落滴嗰個位嘅，有報應嘅，啲嘢會翻返轉頭，輪翻你嘅。人在做，過去後邊喺度學，你點做人，佢嘅係跟你點做人噶嘛。即係我阿媽話到啊嘛，船前的水點點滴啊！即係你點做人，你啲仔女點睇你嘅，又係點做人㗎？我成日話想退休咁啊，都係退唔到。你要我坐喺度得唔得？即係唔係沽你命嘅？你嘅生存係咁嘅啦。鋪頭嚟講，起碼有啲嘢逼你啊！喂，你邊樣未搞掂，邊樣未搞掂，即係有個工作，有個責任去做嘢啊嘛。嗱，老媽子啊，又坐唔定，即係做慣咗，做幾十年，即係你叫佢唔做，坐屋企，佢就好無聊嘅。
中秋節，成家人食飯。多謝攞嘢，身體健康啊！咁細聲啊，太公聲唔到70年代，我爸爸媽媽已經喺大排檔影。阿老爺打魚蛋嘅，晏晝就打一轉，每一日都清嘅。呢一幅應該80年代啦，喺舊鋪嗰陣時，耀德祠嗰邊影嘅。朝頭早咧，好早啲魚就送咗嚟㗎啦。咁我媽起身落嚟咧，就最緊張嗰籠魚到咗未㗎？起魚肉啊，嗰啲我媽做嘅。我老豆教味，教完啲伙計打。幫我媽手咯，開檔啦，嗰陣時係要開檔啦，因為佢哋夜晚好夜啊嘛，咁朝頭早我就負責開檔咯，自己自安排好晒㗎啦已經。譬如我細佬負責包雲吞嘅，所以佢好緊張，有冇雲吞啊？我冇係自動自覺識得叫佢包㗎啦。以前阿媽喺度真係過時過節啊，好有節日嘅氣氛㗎。就係煮冬菇啲味道啊，已經聞到成條街都聞到㗎啦。做檔口嘢好忙㗎啦，咁佢仲要整兩圍飯俾子子孫孫食。有時街坊行過單身嗰啲咧，佢都鋸埋嚟㗎，埋嚟飲湯啦，埋嚟食飯啦咁樣㗎。其實佢係付出最多。呢兩位啊，等一等我。